日本之夢足球動畫，日本最高之景色，日本大和之戀。現場先睇到呢啲咁嘅動畫。製作好認真喎。世界最高之景色，呢兩隻吉祥物喎，阿烏鴉哥哥，難傾就唔好傾啦，反台烏鴉啊，仲有法西斯嘅手勢啊嘛，烏鴉哥。嚇死鬼佬！你係大佬嘛？我唔係。日本隊都幾多廣告喎！識得幫啲球員同埋成隊球隊偶像化，呢啲香港真係要學下。而家香港都進步咗好多啦。如果27年有機會睇下亞洲杯就更加好啦。熱潮希望唔好減弱啦。烏鴉哥繼續喺度啊！烏鴉哥，班老嘢啲細嘅玩我啊！你有 Q 用咩？幾得戚嘅啦，烏鴉哥繼續嚟啊！